太長咧，反而咧就冇着數嘅。哦。係啦，反而咧會令到你個腳個負擔係越嚟越重添。哦。冤唔冤啊？你其實？會嘅，見得哇，好犀利！痹定係脹啊？係啊。之前有冇試過咁 high 啊？冇啊冇啊冇啊！即係針灸即係嗨，響啲電少少嘅咋。哦，即係同我有冇得比啊？係，你就犀利啊！哦。你落針好勁啊！哦，咁啊係多謝你嘅讚賞。咁有冇 feel 啊而家？哇，好勁啊！夠唔夠刺激啊？刺激啊，好痛啊！你想唔想快啲？想唔想快啲好啊？梗係好啦。啊！哇！真係我都未第一次喎，呢種咁嘅感覺。我第一次嘅啫。係啦，嗱咁樣我第一次我都係就一就你先好唔好？好。我玩到咁多啦，係咁多啦。咁你試咗一次睇下個效果點樣樣？好。因為你呢個咧係時間太長啊。係。第二咧，你本身嗰啲背咧都係濕滯得好緊要。哦。我同你搞埋佢噶啦。好啊。OK，唔使驚啊，小問題。爽唔爽皮啊？好啊，爽啊！點樣爽法啊？葉生？係。即係從來未試過。係啊，未。今日算唔算開花？感覺啊？係啊。咁你你落針嗰日好犀利。